Hello，今日我哋又嚟玩呢個假如世界卡位顛倒。OK，咁我哋就今次就有多啲嘅7包，好似係7包啊，冇數錯嘅話。上次第一包就中咗啦，今次會唔會咧？哦，真係喎，真中喎！會唔會再嚟多張呢？會唔會再嚟多張呢？全紅。呢包會唔會有咧？冇。又係全部都係字本。最後3包啦。2包，剩下2包。如果2包都係中嘅話，我真係可能好開心。2包一次過打，遮風嘅我都遮唔記得咗遮風係點樣，煩住咗。真係有，真係有。2張，中咗2張，呢包應該冇㗎啦，好似應該冇㗎啦。好，我嚟睇啲紙符先。跟住咧，我就嚟睇呢個芝士三文治。ta da！哇！咁今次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